幾時要拆啊？你呢度28年啦，第一期。佢一定有要拆，係時間性嘅啫嘛。咁而家我做咗咁多年啦，60年啦，啲日子唔少噶啦。車咧，最初係有線咯。後面今日播放嘅劇名係《賣剩的心》，由李燕原著，呂啟文編劇，鍾偉明導播，韓信配音。粵語廣播劇《賣剩的心》現在開始。Is it good, the scarf? Yeah, the scarf looks good. Wish I had a chair. No, no more chair. Yeah. The friend, OK 。我係8歲咧開始搬入嚟住嘅。如果我記得冇錯，細個嗰陣時候好開心嘅，係有獨立嘅廁所啦，有獨立嘅廚房啦。咁啊地方就都靚嘅，係其實因為當時周邊咧冇乜嘢擋住啊。我細個買個鐘啊，擺喺屋企度，個鐘錶鋪頭都仲仍然喺度嘅，仲認識阿李生嘅我哋嚇。開鋪頭啊，60年咯。我開間鋪頭就賣錶先嘅，賣咗錶啦，咁再後咧，因為呢度嗰個經理咧，佢問我，佢話你呢間鋪頭淨係賣鐘錶，我驚太過單調。我話我識做眼鏡咯，我識驗光嘅咁。佢係咁你喺邊度學翻嚟嘅？我喺醫院實習學翻嚟嘅。不如問我最唔開心就好過啦。嗰啲咧放咗啲炸彈嗰啲煙燻困到雙眼，咪流眼水咪喊咯。回顧1967年，係香港警察最奔波嘅一年。喺5月份，佢哋應付一場有個時間真係好慘啊！呢度都暴動啊嘛，咁周圍都有暴動噶啦，周圍都掟菠蘿噶啦。有都有。咁擺個牌擺咗度寫明同胞勿近咁幾個字，即係話咧裏邊咧真係有個菠蘿啊。錢俾佢攞晒嚟之後都唔係嘅，個船啲分咗對個底，佢就喺個佢唔歸佢嘅，嗰個係已經好公正大多，係啊，我爸爸49年落嚟噶嘛，我初又乜都做啦，打雜開始做啦。即係打雜，譬如講掃地啦、洗頭啦，咁諸如此類，有咩就做乜嘢噶啦。慢慢一路學啊。有啲細個就 BB 就嚟飛髮，一路到大個成年，跟住成才，跟住結婚都有噶。有啲都好成功嘅人士都有嘅。點樣成功法？咪啲名人啦。做咗3幾年啦，我咁嘅年紀咧，想唔想做咧？你自己推測啦，我唔講啦嚇，我都唔知將來係個身體點樣啊，冇人知道嚇，呢樣嘢就冇人知嘅。我可惜話可惜，但係都唔能夠抗拒，佢係要拆啊嘛，你冇得抗拒嘅，係咪 ？OK 啦，我要做嘢啦。
裝修緊嘅時候咧，即係啲揼緊呢啲櫃嘅時候，有啲人一望到佢已經估到啦，已經喺門口啊！呢度有，梗係漫畫店啊，真係租書店啊，都好多人嚟開入會嘅，可以租書。有幾多會？而家有萬幾個咯。個人嚟講咧，彩虹邨係唔應該拆嘅，因為彩虹邨係同其他嘅政府嘅屋邨咧係唔同嘅。好多人認識佢係一個地標嚟嘅，我覺得。你話你第日會沿用翻彩虹邨嘅格式嚟起一個彩虹邨出嚟，但係嗰個味道已經係唔同咗。正如你睇漫畫、睇本書，同上網睇嘅味道又係唔同咗。好，好耐冇見，Hello， 太太咧？太太咧？未翻嚟。哦，唔緊要啊，你係我哋呢度嘅寶嚟噶嘛？唔係，粵語英記嘅咧，就已經超過60年。冇錯啦，嗰陣時嗰個鐘咧就有啲即係蘋果綠咁樣嘅個邊，咁就係一種舊式嘅鐘嘅。咁我哋細個咧。就爸爸媽媽咧就喺呢度，即係都有交流啊！因為你知啦，嗰陣時呢啲鋪頭屬於先進噶咯喎，係咪啊？過咗咁長時間，個鐘都頂唔順啊！我爸爸媽媽都頂唔順啊！個個都攞咗啲錢，我有啲即刻唔做，嗰個唔做，嗰個唔做，嗰個唔做，間好靜。而家我喺度呢間鋪咧，咁啊，所以我都好高興咁樣做。而家點下？我跟住做咗老妹，李應記，知道。有冇收徒弟啊？有，收過一個。喺呢度。係，收過一個。我徒弟。不行啦，我徒弟就後生個師傅都走咗啦，走咗啦，好耐咯，好多年前嘅事啦，唔係而家事啦，過咗去啦，唔再講佢啦，過咗去啦。有啲錶唔止膽價，有啲錶啊真係㗎，係咪啊？送俾人我就咁送㗎啦，送俾咁擠到舊咗，人家俾錢買邊度買舊錶啫？梗係買個好㗎嘛。希望政府能夠盡快重建啦。居住喺度舊有屋邨嘅居民，即係好似我咁啦，由8歲變做70歲啦，啱唔啱啊？我諗佢哋都好希望住到一個新型嘅屋邨。